俾冰島啲雨水打，好痛啊！哇！大爽住，成頭都係雪，好黐線啊！眼睫毛都係。今集我會帶大家離開斯內山半島，首先參加維京人壽司團，再去犀牛石，之後再睇埋蟻丘火山，再去今晚嘅住宿，全程308公里。既然嚟都嚟咗啦，喺睇片之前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大家好，早晨。今日一朝早起身我出去咧，發覺咦啲山好似多咗啲白色喺面喎，原來尋晚已經落咗雪啦。我哋今日嘅早餐有 cup noodles。同埋腸仔，啱啱已經煎好咗啦。冰島嘅腸仔煎得幾好，熱辣辣。哇，脆死啦！呢5條脆皮腸價值699，35蚊港紙，7蚊一條腸。咁多日嚟講呢，我覺得冰島啲嘢食都頗鹹，佢嘅口味都幾重。我哋一陣10點鐘呢就要出發，揸半個鐘頭去到嗰個碼頭。即係我哋今日要上船啦，我哋一陣要食海鮮啊！而家食呢個周打蜆湯味，一陣就食真嘅海鮮啊！好期待啊！尋晚先報㗎咋。上翻船，拜拜。再見啦！我哋呢個第4晚嘅斯內山半島住宿。我哋今日報咗嘅團呢，就係維京壽司船遊，所以而家就準備出發上車啦。我哋而家出發離開呢個小鎮啦。見唔見到前面個草帽山？一夜之間已經染上白髮啦！拜拜草帽山，呢度就係俾山圍住嘅一個小鎮，包括最著名嘅草帽山。好靚啊！呢度有個湖仔咁樣，上面啲雪山呢，全部都係好一條環線啊！我哋即將準備穿過呢個湖啦。湖上面有一條橋仔，呢度方圓視線範圍內都見唔到任何一間屋仔。呢度有個小小嘅屋仔，住喺山下面。側邊呢，佢哋好中意用呢啲黑色嘅石咧去做防波堤。呢個雪山都唔係好多雪咗。10月份嘅下旬就開始落雪啦，應該越北嘅地方已經有啲積雪。呢度啲山加咗啲白色雪咧，有少少似月球表面外太空嘅感覺。前面呢個咧就係 ticket office 啦，好似直接上船啊嘛。我哋就要搭雪呢個碼頭，我哋就係要去呢條船啦。係咪呢個啊 ？To ferry， 我唔係好肯定，但係斷估係。燈塔啊，上面橙色燈塔。呢個就係電影中嘅格陵蘭小鎮。我哋架車泊咗喺嗰度。You can stay wherever you like on this boat except for those few areas which are marked with forbidden access. 我哋今日出海啊，同維京人一齊出海食壽司，好凍，落緊雨啊！今日同埋聽日應該係最後今個年度嘅一班船，冬天就唔開㗎啦，係到唔出海。呢條船呢，我哋有歷時好大放2個半鐘頭嘅，我哋就可以自由喺甲板度行咗一層室內，咁我哋可以上去睇下風景啦，淋下雨啊咁。遲啲呢，就佢哋會撈啲新鮮嘅海產上嚟。就有海膽同埋帆膽貝，就可以試下啦。好興奮啊！開頭玩得亂好多。呢度仲有個電視可以望得出。And we're able to get very close to it. And has this nasty defending technique. So if you're looking around there, you can see go around and stay far away, because it has this nasty defending technique. Just orange kind of oily stuff. 係帶我哋嚟睇呢度呢啲一笪笪嘅石，上面呢有啲雀仔築咗巢喺度。夏天嘅時候呢，就會有冰島最出名嗰隻雀。鏡頭一轉，幾多人喺度
多地區都係咁樣啲石頭。超大雨啊！2、3度出海唔係講笑呢件事。我已經塊面紅咗，吹到俾啲海風。而家坐低先，點樣都笠住咗，唔知收唔收到音。我哋呢條船呢，有個人講解，佢又坐喺我哋上邊咯。好似下一個景點要3、4分鐘先到，所以呢個甲板上啲人又走翻晒落去啦。我哋係條船裡面唯一2位亞洲面孔嘅人。The reason why this island is called Polar Bear Island, some people say it looks like a polar bear when it's swimming, when others say they saw a polar bear on this island many, many years ago. But there's a myth that connects to this island, like many islands here in the bay. It begins here up inland. If you look here to the right, around 2 o'clock, you can see a round dark hill, and this hill is called the Holy Hill. Beside the Holy Hill is a church and a farm. And if you look in the same direction, you can see the mountains there up in the clouds. And one of these mountains is called Trollwoman Mountain, and there lived a big and evil troll woman. And when the farmer at Holy Hill was building his church, the troll woman at Trollwoman Mountain, she wasn't very happy about it. And when the church bells rang for the first time, she got absolutely furious. She picked up a big rock and she was going to throw it at the church. But she was way too strong. The rock went over the church, over the water, and ended up in this island, Polar Bear Island. Nice. 呢度前面有張台，我發覺外國呢啲地方成日好多啲奇怪野餐位置。呢度有冇人會走上嚟做野餐？呢度就係船嘅內部景象啦，好似大家都匿翻晒咁樣。話說我哋個碼頭出發點係喺呢一度，而家我哋越嚟越遠喎。我哋去緊邊啊？出面係咁樣嘅，所有人已經入晒嚟下面度避雨避寒啊！我哋嚟到呢個 island 叫做 Timor Leste 冰島語，頭先佢真係教我哋咁樣讀㗎。信啊！你再讀多次 VPN 嚟聽下。Timor Leste。This was considered an excellent hiding place for Eric because he could order his men to stay on a lookout on it. It was hard of the trees, so Eric could hide his ships under the trees. There once came a little boy on this tour not so long ago. He said that Eric would hide his ships under the trees because then no one could spot him on a helicopter. Wow. And then Eric needed to leave Iceland for good, sailed his ships west and sailed to Greenland. Suddenly the further west discovered the white land, which is part of the Atlantic. This was a river swamp. Never 俾冰島啲雨水打，好痛啊！唔係講笑，逆大風。面鏡頭呢度咧唔同，就係格陵蘭啊 ，Greenland 啊！哇！啲雨水打到個鏡頭都冇啊！海膽，正，有下沙皮。首先，已經起咗。蛋啊！蛋啊！爽甜，冰凍啊，簡直急凍。即係食橙色嗰啲嘅啫。呢啲啊嘛。係啊。好食啊！好甜啊！好甜。海水味道添。
正，但我俾海膽刺吉咁。食完個帆立貝就可以一掉將個殼掉返落海噶啦。最後船長俾咗勁多我哋食，因為佢哋唔食啦，全部都停晒手啦，啲人已經淨係掛住影海星咋。我估唔到嘅係竟然有湯同埋麵包飲添，有椰菜湯啦、南瓜湯啦，仲有啲魚碎嘅湯、魚湯，呢個幾好飲 ，OK 嘅。天寒地凍，食完個沙舒米竟然有熱湯飲，非常好。呢個係我冇 expect 嘅，仲要可以飲裝。一邊飲緊湯之際，話咁快就翻去上船嘅碼頭啦，已經回程咯。歷時2個幾鐘嘅船遊咁就告一段落啦，勁快就已經翻咗上嚟碼頭呢度啦。今個冬季最後一團同維京人出海嘅壽司團，好彩趕得切報名咋。推介大家如果嚟到西北部嘅冰島，可以報名呢一個團參加。不過要注意，如果唔可以食生嘢嘅朋友呢，就唔好食咁多。如果唔係就會肚痛噶啦。我哋而家喺呢個雨水再加風雪去行駛，見唔見到啲雨啊飛過嚟啊？唔係啲雪啊飄過嚟，擋風玻璃嗰度。跟住 Tesla 個 mon 呢，而家我哋得1度咋。Tesla 已經罷工，已經罷工啦，自動唔提供自動駕駛啦。咁頭先嗰個 tour 講翻啦，大概係2萬蚊嘅冰島幣啦，一個人應該係70幾蚊嘅美金，乘翻嗰大概500幾蚊港紙一個人，係幾好嘅。有得睇下景之餘啦，喺風雪中搭呢個船呢，都係一個另類嘅體驗，同埋有得咁樣即場捕獲切新鮮海膽同埋帆立貝呢，我諗其他地方我都冇見過。咁之後我覺得都值得可以試一試。如果大家經過呢個小鎮嘅話，我發覺佢哋好似淨係識開嗰啲生蠔，反而對於生嘅帆立貝同埋海膽冇咩太大興趣。今日就要移動啦，揸成3個幾鐘頭嘅車啦，由冰島嘅西部去到冰島嘅西北部。沿途上呢，亦只有2個景點嘅啫，應該有成400幾、300幾公里。咁 Tesla 就建議我哋呢去到某一個位呢，就叉咗電線，叉咗25分鐘先至再起行。冰島吹雪，有啲冰條咁樣夾雜啲雪，再夾雜雨水，好黐線呢個天氣真心。同埋發覺呢條路都頗窄，呢個係幾難揸嘅應該，因為個地下呢係冇鋪平瀝青嘅。之前嗰幾日呢，以往呢首都附近對開嘅幾個城市都有鋪好瀝青，前面座山都已經俾呢個大雪覆蓋咗，睇唔到。所以呢，記得喺秋冬季嚟呢，記得租4驅車啦。大個雪山喺度前面，附近真係好似好少人住呢度。我哋好似上雪山兜個圈。哦，喺呢個山下面個山腰嘅位置，有條小車路就上去。哇！睇人類幾渺小啊，幾偉大。講錯，人類幾渺小啊！你睇呢座山，哇！佢有啲好多落石嘅喎，喺山腰開闢咗一條車路，54號公路。呢度真係要小心駕駛，真係要慢慢，因為你睇唔到前面條路。如果我哋慢一快咧，就要衝咗落山㗎啦。冇欄杆嘅，冇欄杆㗎，真心。全部冰島呢度咧，全部都係一條條呢啲反杆嘅。睇下而家落緊。我都唔知係落緊冰定落緊雪，但係似係落緊冰咯。好凍啊！租車公司呢，佢架車裏邊嘅箱呢，咁都有個 coupon，就有6張呢啲咖啡，原來可以自己飲毒噶，發覺。只要有個杯，你就自己裝到咖啡噶啦，唔使錢嘅呢個。我哋仲嗌咗個 pizza，我頭先呢，又買咗張 postcard，等等，草帽山同埋個薄波啊。我順便問下佢有冇郵票買啦，係有嘅噃。佢郵票仲要國民品牌 North 66度。呢個郵票呢，價值435蚊嘅冰島幣，即係成20蚊港紙，好貴，仲貴過嗰張 postcard。postcard 先係170，呢度已經400幾啦。我哋嚟到啦，個 pizza 勁大喎，12寸，呢個已經最細，但係都咁大，等我隻手。你呢度裏邊有嗰個墨西哥片可以飲嘅。呢個油站呢，佢就呢間餐廳會俾張飛仔嚟嘅，即係你咩 number 到時就拎，佢會嗌咪嘅。pizza 呢，唔一定要咁大塊買嘅，可以一塊買其實。
有香港已經絕咗版嘅 Tic-Tac-Toe，仲有呢個真係未見過 mix 嘅口味喎，呢個都係 mix 喎，士多啤梨 mix， 北極熊筆，認唔認啊？反轉嘅佢有其他 pose 嘅，但係得反轉嘅得2支，有筆用啦。呢啲旋轉門呢係要自己 push 㗎，即係其實個作用係隔住啲風咯。因為哇好凍啊喂！哇啲雪又打落嚟啊！黐線啊！我哋去咗叉電唔知幾耐啫嘛，已經冰封咗我哋個車頭啦。本身翻嚟以為叉完啦，點知仲未叉完，去到我哋最後個住宿仲要負15%，咁即係我哋再入翻去啦，係咪啊？有啲癲，冇諗過要叉咁耐。哇！入晒眼啊啲雪都，哇好大風啊！頭先喺油站食完個好鬼辣嘅 pizza 之後，其實未食完啊，最後仲有半個，就決定拎翻走啦。太辣啦，我就食得一塊。嚟緊呢個行程呢，景點呢就係西牛石，都要揸成差唔多50幾，接近1個鐘頭。而家出邊落緊好大雪，都喺嗰個油站度 hea 咗一段時間，所以就要講翻個行程。而家都4點半，超多羊喺雪中度。雪中送羊。雪中送。嗰度炭羊。雪中炭羊。雪中炭羊，黑色㗎。嚟到呢一個呢，叫做海斯半島嘅地方 ，Land of Seal， 咁就有海獅睇啦，當然，同埋有個好出名嘅景點就係犀牛石啊。前面呢度有人買車喎，點解塞咗喺度嘅？冤過得啦，唔知搞乜東東，爛咗條路可能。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呢711公路啊，超級爛啊呢個路，超級燉。呢條路呢，就一直通往去到西北部嘅海邊，咁我哋就睇犀牛石啦，大風大雨，唔知睇唔睇到呢？711公路臨海嘅一個路線，大家請小心駕駛。呢度都頗凍下，咦？見到有啲小屋咯喎，有人住喎呢邊，但係真係好難，全部都係呢啲土。呢一個牌呢，就係犀牛石噶啦，唔好懷疑，真係呢一度。嗱，呢條路係咁嘅，係咁樣落去嘅，超級爛地，唔係講笑，真係咁震嘅呢度，真心佢蹬住架車咁樣落去，就會落到去海邊噶啦。落咗車嚟到今日真係景點嘅一個地方啦，大家見到呢個係又大風又大雪，呢度就係睇犀牛石啊！揸咗咁耐嚟到呢個好近海邊嘅地方，仲要行一段路，呢個停車場呢個位行5分鐘300米，呢度有晒指示啊！呢度我哋啱啱見過有 WC 同埋咩咖啡，哇！小心線，行緊去呢5分鐘對住呢個大海，咁呢就會睇到有個海蝕洞啦，個樣呢好似犀牛咁樣嘅，沿路條路都好似鋪咗糖霜咁啊！而家有大雪，去到呢個位呢，就會見到有個觀景台啊！就對住嚿石噶啦，只不過呢段路已經好爛啊，全部都係石咁，人行又爛，車行都爛，而家幾狼狽嘅樣。哇！成個頭都係濕晒，有啲雪呢打落嚟，係打落嚟，成頭都係雪。呢個真係好黐線，哇！啲眼睫毛都係啊，哇！啲人行落去喎，好黐線。呢個就係風雨中嘅犀牛石。哇！呢度係一個瀑布。好大雪，我想講，真係好凍啊！估唔到有人行咗落去影啊，點樣落嘅呢？由於非常凍嘅關係，同埋嗰個位呢係好應風啦，跟住啲雪係打落你塊面度係好痛咧，又紅晒，同埋個頭已經濕晒。Anyway 啊，長期喺冰島睇嗰啲嘢，全部個頭都係濕晒，根本係唔會影到靚相㗎。留意翻，除非係夏天啦。我諗應該會好啲嘅。呢個景點呢，就係冰島西部、西北部呢條路嘅其中一個景點啦。呢一個係海豹嘅好多海豹住嘅地方。大風大雨啦，好似冇咩海豹。即係見到嗰個犀牛都幾近嘅，嗰個觀景台，我覺得好可以嘅。有啲人仲落咗去添，但係咁跣，車就唔好落去啦，就係咁啦。上翻車再講。鼻都紅埋。去完個犀牛石有人肚痛，好彩呢度有個廁所嘅，但係要付費嘅，有3格俾錢，幾多錢一次 ？Approve。你上翻車。我見到啦，500蚊啊，500蚊冰島幣，加油啊！乾唔乾淨？
黑蚊蚊嘅，冇燈㗎。廁所出邊呢，有少少嘅小賣部。出邊呢度呢，仲有2張台，但係天寒地凍，我真係諗唔到邊個會想坐。不過而家已經 close 咗啦。A few moments later， 發覺而家過咗日落時間6點幾，喺呢個雪中揸車真係有啲 In 200 meters, turn right to stay. 因為呢個擋風玻璃呢，佢黐咗啲雪 Now 喺 turn 上， right to stay on 睇 C200. 得唔係好清楚。轉右啊右，哇！跟住頭先差啲 GG， 奉勸大家都係小心駕駛，同埋日落之前就可以完成你嘅行程。好震啊呢度！我相信我哋再接翻1號公路都會好啲嘅條路，就係因為去完廁所之後就行程delay咗大概半個鐘左右。嚟到呢個咁黑嘅地方，見唔見到呢度前邊有個少少樓梯咁樣上去？世界遺跡矮丘火山嘅 Wheeling Point 啊，行上去咧就要望到咧一堆嘅細細地好似矮丘咁嘅火山。呢度有個 map 嘅，但係咧因為而家6點半啦，可能都睇得唔係好清楚。總算係到此一遊。我相信朝頭早睇咧，你見到清楚啲啦，一個個山丘仔，即係呢一段路咧 ，city 與 city 之間嘅連接咧好遠啊，所以一定要咁樣揸。如果大家想睇到，我早啲出發啦。第5日嘅行程喺景點就係咁啦，告一段落。我哋而家接下來嘅車程咧就係翻去今晚嘅住宿。今晚嘅住宿咧開箱再見啦，拜拜。Meanwhile， 你基本上呢度10米，你都睇唔到前面啊條路，超級黑。同埋有時候咧可能會揸得太貼咧，勁危險。呢度係奉勸大家真係唔好咁夜揸。不過我哋都仲有10分鐘就到啦，希望順順利利啦。負1度。而家已經到咗我哋住宿個小鎮啦，我哋決定去咗住嘅地方先至再去超市睇睇。 Now bear left onto Holaviga. 好似就係嗰間屋啦。仲落緊雪㗎。 Now your destination is on the right. 應該係呢度。搞咗好耐，終於揾到啦，跟住見到個 house 啊，佢話：我哋帶你嚟啊！你今日嘅房有廚房啦，佢有個好大嘅電視、餐台，好簡單。哇，好薄喎啲被，仲有個幾靚嘅 sofa，咁大嘅浴室、廁所，仲有洗衣機、鏡、紙巾啦，洗衣粉都有附帶㗎啦。頭先仲問佢有啲咩supermarket 仲係開緊，咁就仲有一間，其餘呢仲有啲餐廳就係有呢啲地方列晒出嚟㗎啦。哇！呢度有啲人寫嘅字條俾佢啊 ，Thank you letter。 A few moments later， 到達咗成個鎮唯一一間仲營業嘅 supermarket， 一開車門，啲風雪飛晒入嚟。吹雪，呢度就係個超市啦，好似咩都有，睇下有咩可以買先。而家喺超市度買咗一個6粒嘅蛋，然後仲諗緊買咩？頭先唔記得喺廚房影睇下有冇焗爐，有冇油。呢度有啲已經調咗味嘅魚塊，仲有雞，應該係雞嚟定係魚？跟住仲有啲免治咗嘅肉。超市呢度啲嘢咧都係亂擺，呢一個咧。揾唔到幾多錢啊！揾咗好耐，發覺原來係上一格，發現咗呢一部機，咦咁似係 check 價錢嘅，所以 Hong Kong 喎，呢個就知道798，好多款嘅冰島嘅乳酪，其中咧最想試嘅味道咧就係呢一個 cream brulee，但係佢冇細盒裝，所以我決定買個大盒裝自己對。我哋都買咗好多嘢。好啦，又嚟翻間屋，呢個真係咧係一個 Iceland。佢而家呢一個位掹咗出嚟，有一個 Iceland 嘅時鐘，點解好似時間錯咗嘅？停咗嘅一個鐘。咁咧有啲咩咧？茶包，原來係有焗爐嘅，頭先冇睇到。雪櫃仲要冇冰櫃嘅呢個。係煲，唔係呢個先。餐具，感覺上咧，尋日我哋住嗰間呢啲嘢呢，就都幾齊全。我呢個要整飛碟，呢度有3個窗，呢張床都幾有彈性，但係張被就好鬼薄。呢幾晚呢喺冰島瞓呢，都覺得佢哋啲被呢係超級厚，
跟住瞓到勁熱咯，已經出晒汗，瞓到勁誇張。感覺上呢個就因為始終 small town，同埋呢度都平啲。尋日嗰個就貴啲，但係呢，就嗰個 apartment 真係幾靚嘅。今日呢一間呢，就係港紙908蚊嘅啫，而尋日嗰間呢，就哇係接近1倍，1534蚊。準備煮嘢食啦，我哋今晚要食呢個意粉。頭先烚過裏面呢，已經有埋啲番茄嘅醬汁咁，加少少水，之後煮8至10分鐘就可以啦。之後我哋仲有2隻蛋啦，同埋呢個 ham，再加埋呢個蒜蓉芝士，放落去個意粉度。呢個奶呢，就係冰島噶啦，睇下搞成點先，好似都似模似樣喎。煮好咗啦呢個意粉，仲有2隻蛋，之後就仲有 Parma ham。The next day，今朝早先發現原來呢個係微波焗爐，於是尋日嘅肉丸已經喺入面啦，同埋尋日嘅 pizza。另外我哋仲炒咗個蛋，尋日嘅煎蛋呢，發覺冰島嘅蛋其實幾好食。一夜之間已經落咗一場大雪啦，地下都白晒啦。早晨啊，各位，嚟到第6日嘅早上，一夜之間已經變成白雪啦呢度。我哋準備走啦，閂門度先，係咪咁樣就得啦？睇下呢個家庭佢有2隻狗，但係我真係見唔到嗰2隻狗喺邊咯，就係見到有2隻假嘅狗嘅樣，糖霜一樣。入去望下先，我要準備踩呢個雪地啦。呢度真係有狗，係原來呢度真係有狗。佢呢度仲有 BBQ 嘅場地，呢度都幾大喎，咁樣幾靚，整咗個溫室咁嘅樣。呢個就係我尋晚嘅住宿，就係呢一間屋仔啦。一夜之間 Tesla 已經去咗冰雪世界，落咗咁厚嗰啲雪，係啊，咁厚，成個擋風玻璃都黐晒。勁！呢個住宿就要喺佢間屋啦，同埋呢一個車房、雜物房嘅呢條罅行入去。尋晚真係揾咗好耐，好彩有個 host 出嚟。然之後呢度就有個門啦，就喺呢一度。呢個就係佢嘅花園。佢呢個地下唔知係咪有地熱嘅關係呢，已經自己融咗雪喎。呢個成個 area 都冇雪嘅，係得出邊嗰啲同埋架車先鋪滿雪。呢個小鎮。鍾意我呢集嘅內容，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啊！下集見，拜拜。